見到有雀仔嘅話咧，我哋第一時間咧係一定制止個主人咧係馬上拎走嘅，驚到死，孔雀冇事，孔雀冇事，係嗰啲細隻啲雀仔。咁所以如果你本人係以畫雀仔出名嘅咧，你聽完呢個節目之後，第一就唔好鬧我啦，第二麻煩你即刻轉行，唔好畫雀仔啦。你畫呢一個孔雀，或者你畫第二樣嘢啦，唔該你唔好畫雀仔啦。點解咧？如果你留意咧，所有嘅雀仔嘅畫裏邊一擺咧，馬上就係招是非、官非，同埋俾人講。咁等於一樣嘢就係話，我叫咗千足萬足，叫你哋唔好做嗰樣嘢，唔好擺個雀籠喺屋企。雀籠喺屋企裏邊，除非你真係養雀。如果你唔養雀，擺個空嘅雀籠咧，呢個係代表錯。咁喺內地咧就係個富豪咧，就係做咗一個咁樣嘅情況，就係話佢成間屋好靚啦，咁有個大花園啦，咁又係聽咧部分一啲唔識嘅人講啦，就話你咁有錢，你梗係要揾啲嘢搞下啦，花園嗰度有大空地落嚟擺乜？整個籠裏邊養啲雀，咁啊 very good 啦咁。咁第一雀係自由嘅，你何必呢個籠去鎖住啲雀咧咁？咁係都要整，問我梗係反對啦，我梗係話即刻拆晒佢添啦，話是非官非錯。嗰個富豪咧唔聽我講，因為聽緊內地嗰人講，卒之養咗大雀喺度，吱吱喳喳又屙啲屎喺度，污糟邋遢。係咯。於是話，唔好啦，將啲雀趕走晒啦，趕走晒啲雀咧，個籠又唔臭啊，咁啊大鑊啦。即係有雀係冇。其實有雀咧，佢困咗個籠嗰度咧，都勉強冇破壞風水。但係如果你將啲雀趕走晒，淨係得個籠咧，嗰個籠啱嗰年飛正個三碧是非先係代表官非咧，咁你就中就代表住你又混咗喺個監獄。事後呢個富豪真係錯。養雀咧本身咧係個五行嘅，五行叫丙辛合水局，又叫做火，又叫做金。因為如果隻雀仔係唱到歌嘅，嗱雀仔分兩種嘅，唱到歌唔唱到啊。如果隻雀係啞嘅咧，咁咧就係屬火，或者唔係好唱到歌嘅就係屬火。如果隻雀仔唱到歌嘅咧就屬金。咁所以譬如你要金嘅人咧，好自然咧，你會捧住條龍雀，咁茶啦嘛，吱吱喳喳，咁就代表呢個人咧原來要金嘅。咁佢通常因為酒樓食飯嘅時間或者食嘢朝頭早咧，通常你一見到佢捧住龍雀，跟住個雀會吱吱喳喳嘅咧，你已經知道佢係餓金嘅，所以通常係會着到白恤衫、白衫，或者大 T 二啊嘛，跟住佢一定係會帶蘿蔔糕嘅，因為蘿蔔係金啊，咁啊跟住就梗係珍珠雞嘅，你明唔明？咁你就完全捉到啦。咁所以喺呢間酒樓裏邊咧，你可以咧監察到人對五行嘅反應。好啦，如果嗰人唔夠火嘅咧，佢就好中意咧，就係養隻雀咧係唔識唱歌嘅，一唱歌嘅時候就打嗰隻雀就唔好唱歌，你明唔明啊？我買隻唔要唱歌嘅雀咁樣啊。咁通常呢啲人咧就代表佢係即係唔要金啦，要火啦。咁所以通常嗰啲雀仔呢個嘴尖尖啦，呢個係火啦。同埋通常嗰啲雀仔咧都係傾向於紅色啊、紫色啊嗰啲色。比較火啫，因為佢又唔唱歌，但係佢會講嘢咧，鸚鵡咁樣咧。鸚鵡本身係屬金嘅，屬金啊，所以鸚鵡通常係白色嘅。咁所以咧就養雀係一個咁嘅問題咯。